拍手啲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依家係海洋公園啦。Hi。Angelina 咧，依家喺度吹咗啲 bubble 出嚟。牛角。跟住我做緊龍沙。你話未轉化嘅跳毛毛？我哋依家去坐山頂纜車啦。出發！耶！哇！前面有兩隻熊貓經過。誒 ，Ocean Park。好，我哋行埋嚟先。耶！跟住睇下呢啲花幾靚。我哋依家喺海洋公園啦。我叫做 Whoopi。耶！抹咗隻手啦。跟住我自己拍咗個打落去嘅標啦。兩家姐嗰個。壺都有嘅。跟住咧，自己呢個介紹咗啦。跟住呢個係有細妹。家姐個細包住啊？吓？唔係，細都要，都唔係。快啦，我哋又。邊度？高華你驚？驚。你攀入嚟嘅喎，唔怕高嘅喎。你攀蜘蛛網仲高啦，仲高山地纜車啊！大廈度撞嚟撞去喎。係咯。纜車呢邊落實。我哋4家人住咗一晚嘅酒店，跟住依家我哋就去坐山地纜車啦，耶！細佬係 K2，我係 K3。OK。哇！好勁喎！打痛唔痛？呢個試俾你睇啊！彩色棒啦，海東東，1、2、3。哇！勁啊！大咯！哇！大力！哇！勁啊！哇！佢去翻嗰邊啊！去邊邊？去嗰邊啊！大家。你哋喺度做咩啊？我哋喺度坐山頂纜車，而家坐緊啦啦。睇下邊。邊啦？嗰邊。嗱，我哋要你高啊！嗰邊邊啦。笑。跟住我哋咧，我哋要去上車啦！跟住我哋會上車啦。呢架係紅色嘅，我最中意嘅紅色。紅色纜車。紅色纜車，我見到全世界。啊！跟住好多唔同嘅顏色，有黃色、叫埋紫色。你又望下隔離。哇！跟住幾時？你見唔見熊貓啊？好冇啊？呢度冇熊貓，後邊，你話俾我聽呢度邊度？呢度咧就係水族館啊！係啦，呢個冰極餐廳。嗱，有企鵝睇嘅，好靚啊！我第一次嚟㗎。哇！我係 Luna， 跟住我哋，跟住呢個係我媽媽，呢個係我爸拖住家姐，跟住呢個係吹泡泡嚟嘅，跟住呢個燈，呢個係公仔，呢
呢個係去睇下狐狸咯。呢個，同埋呢個。跟住呢啲我啱啱買咗，我揸佢，我家姐係嘅背包。我哋一直會去海洋練車，跟住我哋行咗過去先可以。因為兩手帶啊，可以拍，因為我知啦，幾大力。哦，驚㗎！犀利喎！啊！呢啲冇咗北極熊啊！冇咗咯，點解嘅？佢死咗啊！可能係啦，佢瘦猛猛，跟住就死咗咯。你做咩啊？而家要整多嚿嘢出嚟咧，有啲力嘅。我睇下，佢個皇帝嚟嘅呢個。show 個牌俾我睇下啦。哦，靚！我已經冇鯊魚，我就留呢個。